之前個肚就好多胃氣，成日頂住，好唔舒服。咁不過而家好咗好多，咁我哋就去食燒鵝髀。2點半，門口都仲咁多人嘅，就嚟金牌食燒鵝髀。唔該晒，呢個先係靈魂啊嘛。係啊，多謝。好多外邊啲人唔識你呢間金牌咧，佢唔知道靈魂係呢個燒鵝汁，譬如係燒鵝。我唔知道邊度開始流行咧，啲人食燒鵝咧中意成隻食，唔中意切開。其實咧切開係好食啲嘅，點解咧？第一唔會成口都係油，第二咧，如果你見到入邊有啲肥膏咧，你可以先撇咗佢，咁咬落去咧就更加舒服。如果想你食燒鵝髀，其實切係好啲。頭先講過嗰個靈魂係個燒鵝汁淋落去呢個充滿燒鵝汁嘅飯係會上癮嘅。唔係因為呢樽嘢，我都驚拍唔到今條片，因為個胃成日揞住，火3日，每次食一粒就已經舒緩好多啦。基本上食完之後30分鐘已經感覺到好舒服，幾靚。好似金牌嘅燒鵝咧，同出邊有啲唔同，出邊咧會燒到個皮好脆好乾身，咁但係因為咧佢會淋一回一啲燒鵝汁上去，所以變咗脆同埋有少少汁嘅口感就會出咗嚟咯。食飽飽啦，就可以食呢個草雞健胃丸。佢都係天然成分嚟㗎，冇嗰啲副作用。埋單，哇！食完啦，門口仲係咁多人。呢個草雞健胃丸，大家可以去萬寧草雞專門店同埋鮮羅摩都可以買到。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繼續食嘢。拜拜。